下一集咧就將會同大家去到 NG6呢一個街區去到睇下究竟有啲咩好嘅。咁但係啦，NG6其實呢個地方佢 cover 嘅 area係非常之大，咁所以咧佢有一啲唔係咁好嘅區，亦都有兩個我認為可以係 Nottingham 非常之好住嘅區。咁呢個下集將會講。咁但係啦，喺做緊 NG6嘅資料搜集之前，同埋 plan 緊點樣去之前咧，就發現到啦，喂，原來仲有依家呢啲咁嘅 Age Over 60嘅物業睇到嘅喎，即係大家而家就見到呢一個 screen 咧，嗱，大家睇到呢度有一層物業咧，就係3房1775000蚊港幣，咁就係由呢一間 HWH 60 Plus 嘅公司去到 market。咁但係當大家再睇下另一個頁面，同一層樓啊嚇，但係呢度就標榜265000，而且係由另外一間公司去到做 market， 同樣都係 Rightmove。咁究竟點解會有咁嘅情況出現呢？今集就想同大家講一講。咁喺講解之前呢，相信大家睇到個 logo 都知道寫住60 plus 咧，就即係話你要60歲以上先至買得㗎啦。咁現時市面上其實有邊幾種物業係要有呢一個年齡限制嘅咧？咁首先第一定要講嘅咧，就係retirement home 啦。嗱，大家而家見到嘅呢一個頁面咧，就係一個 retirement home 嘅其中一個 example 啦。OK，咁就見到啦，寫住 90K 係 Sherwood 呢一個位。咁你見到張相就知道，其實佢係一個好正統嘅一個 building 嚟㗎啦。咁睇啲相，其實你都知道，喂，好細間喎。係啊，冇錯，好細間啊。睇一睇個 floor plan 啦，一個睡房、廳、廁所、廚房就係得咁多，多都唔俾你啊。咁呢一啲 apartment 佢又係有年齡限制，咁但係呢一個就係55歲啊嚇，你係要 over 55歲你先至可以買，並且你係唔可以攞嚟放租嘅。OK， 嗱，其實 retirement home 咧都有兩款俾你揀嘅，而呢一款咧就係設備比較好嘅一款，咁所以想同大家睇一睇究竟呢個 retirement home 係點。咁其實嗱，呢一棟 building 咧我去過，亦都拍過片，咁所以而家先同大家睇一睇究竟呢一棟建築物入面嘅環境係點樣。嗱，咁講到明係護老院，梗係有同其他普通嘅屋係有少少唔同啦。首先一入到去你就會見到呢一個 alarm， 咁呢度紅色線咧，呢一拉咧，咁 reception 嘅人就會知道噶啦。咁然之後就會打電話俾你問你 O 唔 OK。咁如果你唔應嘅話咧，佢哋就會爆門入嚟。咁呢個就係頸鏈咁嘅嘢啦，但係佢個原理係一樣嘅。你一撳佢咧就會有人嚟噶啦。咁嗱，呢一個好細啊，其實只不過係一個一房嘅啫。咁呢度就係有個儲物空間。佢嘅所有燈掣你會見到唔會 set 得好高嘅，因為即係考慮到係為咗老人家而設計咧，盡量會擺低啲。咁呢個就係浴室啦。嗱，浴室其實好正常，好少一個浴室嘅啫。咁但係唯獨是就係呢一個設計有一個黑色嘅按鈕。咁佢呢個掣咧，你撳咗之後咧，就會有人嚟打電話俾你問你 O 唔 OK 嘅啦。即係總之好多安全嘅設備係考慮到老人家，即係例如可能話啦，喂，你浸緊浴，但係你起唔到身喎，咁樣咁你就撳嗰個掣，然之後就會有人嚟救你噶啦。咁呢度係個廳，係咪覺得好90年代嘅風格咧？佢保留個狀態其實係好好嘅。你而家如果話喂，你要揾人整翻呢啲花紋出嚟，你都唔係話唔揦你啊！嗱，咁呢啲咁嘅 apartment 咧，即係大家都知嘅，一定係齋電冇 gas 噶啦。咁就有個門咧，係可以出到去呢一個花園 park。咁其實你見到啲人咧好 chill 嘅，即係有一戶咧坐咗喺度咁樣，即係捉下棋咁退休生活。咁呢個就係個廚房，細啦，冇辦法。咁廚房真係細，但係其實你護老院係嘛，10萬磅咁樣，你想點咧？係咪先？咁好啦，嗱，睇埋個睡房先啦嚇。咁睡房就喺度，但係一定夠大㗎啦。即係如果考慮到淨係兩公婆咁樣住嘅話，其實夠大嘅。咁插蘇啦，呢條紅線咧
都其實係為咗安全着想。你有啲咩事，你一拉佢咧就會有人應噶啦。OK，咁嗱，有樣嘢好搞笑喎，通常咧嗰啲底層嘅 apartment 就冇人要，但係如果係底層嘅護老院咧，就搶手到不堪嘅。咁可能考慮到係個剛性需求問題啦，即係可能後生仔話啦，喂，我住 apartment，但係我唔中意住底層啊咁樣。咁但係老人家就話，喂，我行唔到樓梯，一定要住底層喎。咁所以就有好搞笑嘅現象出現，apartment就放唔出，啲老人院咧就係咁 sell，係咁 sell。嗱係啦，即係大家條片嗰度都睇到啦，一入到正門咧就有兩道安全門嘅，可以隔絕一啲外來人士嘅。咁一入到去之後就係一個好靚嘅大廳啦。咁通常啲長者咧每日都會喺嗰度坐低飲茶啊、睇書啊。佢間唔中有一啲 function 啊，即係例如會有瑜伽班啊、閱讀班啊，或者係 tea club 啊、movie night 啊之類咁嘅嘢。咁所以其實呢一種 apartment 佢個設備同埋管理係非常之完善嘅。咁不過係啦，大家睇到入面個 apartment 嘅情況係好細。即係就好似你係買咗呢個 apartment 之後咧，就等於係住緊喺酒店住過世咁樣。咁啊，唔知邊個會中意啦？我個人嚟講咧，我就覺得幾中意嘅。即係如果我退休，我都會想住入去嘅。好老實講。咁但係啦，嗱呢一款咁好設備、咁多 function 嘅 apartment 咧嘅 retirement home 咧，佢嘅管理費係非常之貴嘅。嗱，我而家就碌咗落去俾大家睇一睇下。咁佢呢一度上面啦，嗱就寫住咯。幾多啊？1484.8嘅管理費，仲要係半年啊吓。咁如果大家要，如果嗱你買呢個 apartment 90K 啊，咁再同大家計數啊吓。咁究竟係幾多啊？呢個1484，睇下先，1484乘以2，就即係等於2968一年嘅 service charge 吓。咁嗱，佢就55歲先買得啊。咁我當你90歲死啊，好冇？如果90歲死，即係話你要入去住35年，咁將呢一個數乘以35年，就即係等於100萬港幣，即係103880磅，就係你所需要俾嘅管理費 over 呢一個35年啦吓。OK，咁你買翻嚟90，然之後再要俾100K 呢一個管理費。所以其實你計落條數係非常之揦脷嘅，你要用差唔多200K 去到就咁住呢個物業啊嚇。咁如果你200K 啦，其實以而家 Nottingham 嘅市價咧，你200K 係可以買到一個 freehold 嘅 bungalow。嗱好啦，咁呢個就係其中一種 retirement home 啦。咁第二種 retirement home 係點咧？第二種 retirement home 咧就係而家圖中大家見到咁樣。乜嘢設備都冇，係就咁一個 maisonette 嘅 style。maisonette 即係點咧？即係等於 apartment，但係佢淨係分咗2層式。咁但係啦，呢一啲啦，乜嘢設備都冇，乜嘢服務都冇咧，佢嗰個價格都係90K。咁大家可能覺得唔抵嗱，其實唔係唔抵嘅，只不過咧佢個價格就唔會變，因為呢啲 retirement home 咧佢又唔會升值，但係佢又唔會貶值嘅喎，好搞笑嘅喎。呢一個咧同上一個都係 leasehold 啦，咁但係其實個 leasehold有好多人就好驚買 leasehold 嘅物業，但係其實我想講咧，如果係買 retirement home 嘅話咧，嗰個 leasehold 嘅長度係幾多咧？係完全冇影響，真係除非得翻10年嗰啲先至會有影響嘅啫。OK，佢個 leasehold 嘅長度係唔會影響價格。點解咧？因為 retirement home 啊嚇，嗱佢嗰啲管理公司個 idea 就係咁嘅，你住得入去 retirement home 咧，即係你都擺得唔耐噶啦。咁所以只要個 leasehold 長過50年咧，咁基本上就 OK 噶啦。當有一個新嘅買家，即係譬如你而家過咗身啦，咁然之後要將個 retirement home 賣俾下一個人，咁喺交易過程之中咧，嗰個新買家咧就會自動將嗰個年期增長，加多50年，又或者可能加多100年咁樣。咁所以其實如果你係買 retirement home 嘅話咧，嗰個 leasehold 嘅年期幾長咧，對你係冇影響嘅，對個價格亦都係冇影響嘅。嗱好啦，咁講翻呢一個乜嘢設備都冇嘅 retirement home 先啦嚇。佢呢一個 retirement home 咧，其實就即係等於你買咗一個 apartment 住咁解嘅啫。但佢就以 maisonette 嘅形式。點樣為之 maisonette 嘅形式咧？即係就係一個建築物，佢淨係分開咗2層，上層同埋下層嘅 apartment 咧。呢一啲就統稱叫做 maisonette。高過2層嗰啲咧，全部都係 apartment。2層嗰啲就叫 maisonette。咁呢一個啦。嗱，佢呢個 retirement home 好，因為佢有2房啊。即係大家睇一睇個 floor plan 呢度咧，佢係有2房嘅。咁由於呢一種嘅 retirement home 咧，
佢係冇任何設備，即係你唔會有 reception room 啊，你唔會有公眾地方等啲長者一齊坐喺度圍埋開下 party 啊之類呢，就乜都冇嘅，係就咁一個建築物俾你住嘅啫。咁佢個價格都係 90K， 咁相對而言好似唔係好抵喎，係嘛？即係你頭先咁多設備又 90K， 你呢個乜設備都冇又係 90K， 咁但係其實佢個差別就係在於個管理費，因為咧佢乜都冇啊嘛，呢個係嘛？真係乜嘢設備都冇，你洗衣機啊乜嘢剩全部都喺自己度。咁佢上面就寫啦嗱，ground rent 咧就係18磅一個月，呢個即係地租啦。咁另外 service charge 幾多啊？嗱，60磅一個月啊嚇，佢個管理費係60磅一個月嘅啫。咁同頭先嗰間比係咪爭好遠啊？嗱好啦，咁簡單講完呢兩款retirement home 之後咧，就想同大家正式入主題，講翻呢一個關於 NG6嘅物業，點解會有兩個地產中介同時 market，而兩個價格都係唔一樣嘅咧？OK，咁嗱，大家就先睇一睇呢一個頁面啦。咁呢一個頁面就係琴日本身諗住去 NG6拍片嘅時候，經過呢個物業，佢上面就寫住咯177K。另外一間地產中介咧就 market 係265K， 咁佢個玩法究竟係點樣嘅咧？嗱，首先咧，大家見到佢而家呢個報價咧177500英鎊咧係冇呃到你嘅，你真係可以用17萬去到買到呢一個265萬嘅物業嘅，真係冇呃你嘅，因為呃你嘅嘢係之後噶啦。咁喺價錢上面唔會呃你啦。嗱，首先如果你係業主嘅話咧，對你嚟講係冇影響嘅。點解咧？如果你係賣緊呢一層樓嘅話，無論個買家係用咩方式嚟到買，全價又好，半價又好，你都係會收到265K 嘅呢一個原價嘅。咁另外，你如果即係假設如果你用咗17萬去買呢層樓，咁另外嗰17萬邊個俾啊？就係呢一間所謂嘅 HW60+ 嘅公司俾咯。佢冇錯啊，係真係會幫你俾一半嘅價錢啊。咁但係個代價係乜嘢咧？嗱，你用177500去到買呢個價錢呢，層樓首先唔係寫你名嘅，冇錯，係唔係寫你名，但係你仍然可以做 extension 啊、裝修啊，又或者改建間房啊，你做乜都得嘅，同你自己住緊嗰層樓係完全冇分別嘅。咁但係啦，個缺點係啲乜嘢啊？你以為自己用半價買到呢一層樓，你覺得好抵係嘛？你同自己住完全冇分別，又可以裝修，又可以做 extension 又剩，但係啦，唔係寫你名。你如果緊急用錢嘅話，你想賣咗層樓，你要經過呢間公司嘅批准。另外，你層樓唔可以攞嚟放租。咁好啦，最大鑊係咩咧？點解我會話呢一個 scheme 係揾人笨嘅咧？嗱，喺你首先呢一層樓，如果你係用原價買嘅話咧，你就冇年齡限制，你幾多歲你都買得嘅係嘛？你屋企有幾多個人，你都可以買呢層樓，你就用265K 去到買呢一層樓，即係原價啦。但係如果你想用177K 半嚟到買呢層樓，你一定要 over 60歲，即係話佢個目標客戶都係一啲退休人士啦。咁好啦，你買咗呢層樓之後啦，用半價買之後，層樓唔係寫你名，你過咗身之後。即係你死咗之後咧，你層樓係唔可以用一個遺產嘅方式去到俾你嘅下一代。咁你死咗之後啦，層樓就自動歸翻嗰間公司擁有。咁所以呢個就係正我嘅意思，話呢一個 scheme 係有少少揾人笨嘅成分。因為你用177K 去到買咗呢一層樓，簡單啲嚟講，你係租緊呢層樓，你唔係買咗呢層樓啊。因為層樓又唔係寫你名，喺你死咗之後。如果層樓賣翻出去，即係例如個物業升值升到1個 million 都好啦，你個仔女係唔會受益，而且唔可以計入去遺產。而佢呢個 scheme 正就係咁樣嚟到揾人笨嘅。我講得好似好衰啦，咁但係其實大家用深一層去到諗嘅話，就會知道其實點解呢個 scheme 係呃人噶啦。首先啊，你退咗休啦，你想揾個地方養老啦，係嘛？你又唔夠錢咯，咁點算咧？佢就有呢一個 scheme 出現。去到等你班退休人士以為自己用半價去到買一層大屋，覺得好抵，咁但係層樓又唔係寫你名，即係你好似買個 retirement home 咁樣啦，話你買個 retirement home 咧，你過咗身之後咧，嗰個 retirement home 佢都仲值錢噶嘛，可以擺翻上嚟 market 去到賣，咁然之後剩低嗰啲錢可以留俾你嘅下一代。咁但係如果你用呢一種方式去到買呢個物業嘅話咧，唔單止你過咗身之後，你下一代乜嘢錢都冇，就係咁樣咯。咁所以其實我籌備緊拍 NG6呢一條片嘅時候咧，我見到呢一間 logo 仲存在，我覺得好驚訝，因為我估唔到仲會有人係會願意用呢一種方式去到買樓啊！
因為我對上一次 sell 呢一啲物業嘅時候咧，已經係講緊我畢業之後第一間做嘢嘅地產公司咧，佢就係有幫呢一間公司合作去到賣呢一啲嘅物業嘅。咁我真係非常之出奇，而家事隔咗3年啦，呢一個咁嘅類型嘅 business 咧都仲仍然 run 到，咁即係話其實好多人係落咗搭嘅。OK， 如果冇人落搭嘅話，佢點會仲可以繼續營運呢？係嘛？其實如果大家咁樣諗嘅話，呢一啲公司咧，佢諗到呢個商業模式出嚟咧，係真係暴利嘅。點解啊？喂，冇錯，我而家係要抌好多錢出嚟到補翻個差價，因為你用半價買咗層樓，另外嗰一半係由我呢一間公司去到抌翻出嚟俾個業主噶嘛。咁但係大家咁樣睇啊嚇，30年之後你過咗身啦，層樓就係歸翻我公司嘅咯喎，係嘛？30年之後講緊30年喎。你諗下，層樓30年可以升值升幾多？